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全良啦，好歡迎你哋嚟到我個煮食頻道啊！基本上所有芒果系列嘅甜品我都勁中意食。早2年前我曾經分享過芒果布甸、芒果腸粉，仲有楊枝甘露呢一啲甜品嘅做法，但係我竟然遺忘咗芒果小丸子，一直都未教大家整。而家天氣越嚟越熱，又嚟到整夏日甜品嘅時候啦，係一個好好嘅時機教大家整芒果小丸子。我記得第一次接觸呢一道甜品就係讀書嘅時期，同啲同學仔放學之後去許留山度食。佢嘅芒果味道真係好濃郁㗎，而啲小丸子亦都好煙韌，食極都唔夠喉。今日就等廚娘帶住大家一齊學整啦。喺開始之前，大家記得先訂閱我個頻道啊，同埋記得撳埋個小叮當喎，咁你就唔會錯過我每次出嘅新片啦。大家首先睇睇今日所需要嘅材料啊！我哋整多芒西米小丸子需要嘅材料就係咁簡單啫。根據呢一份食譜，大概可以整到2至3人嘅份量。同一時間，我亦都準備咗一份英文版嘅食譜，有需要嘅朋友可以睇呢度啊！大家抄好食譜，我哋而家馬上開始啦。我哋而家會整小丸子，先準備100克嘅糯米粉，將糯米粉倒喺一個大嘅容器裏邊。隨即倒入75毫升嘅滾水，我哋先用筷子將糯米粉同滾水攪勻，然後我哋可以落手搓，可能就咁搓呢隻手會有啲熱嘅，都要忍一忍，因為呢攤凍咗之後再搓嚿麵團好難搓得實，仲有好容易會有裂痕。我建議大家都係洗乾淨隻手就咁徒手搓會好啲啦，如果唔係黐住手套。然後呢，我哋會加入15克嘅煉奶，等啲小丸子有少少甜味。跟住就將煉奶同埋麵團搓勻。而家佢嘅狀態係好濕潤，但係又唔會太黐手，咁就啱啱好啦。因為舊糯米麵團好快會乾㗎，我哋隨即就要整小丸子。喺工作台上面撒上少少糯米粉啦，再將搓好嘅麵團擺喺台上面。跟住呢，我哋會將佢搓成長條形嘅，大概將佢搓成波子咁細粒就可以噶啦，唔使話特登攞個磅出嚟逐粒磅，太嘥時間，同埋嚿麵團好快變乾噶。剩低嘅麵團我哋一律咁樣處理啦，唔使5分鐘已經搞掂噶啦呢一 part。咁呢啲小丸子就咁擺喺台面度，用張保鮮紙冚住佢，防止龜裂。喺隔籬呢，我哋就要準備啲水，喺煲裏邊注入適量嘅清水啦，然後開中火，等啲水煮滾。見到啲水開始煮滾嘅時候，我哋就可以將頭先準備好嘅小丸子一次過加晒入去煲裏邊。開頭要攪一攪佢啦，費事黐底。跟住繼續用中火將啲小丸子煮熟，煮到佢哋浮起，咁就 OK 噶啦。千祈唔好過度烹煮啊！如果唔係呢，太腍就唔夠煙韌噶啦。而家我哋將啲小丸子撈起，用冰水將佢哋浸泡。望下，粒粒都白雪雪、立立令，食落去仲好 Q 彈添。而家就可以將小丸子擺喺雪櫃度備用。咁我哋過返隔離先，準備一煲清水，呢一度有1000毫升嘅清水。等啲水煮滾之後，就將100克嘅西米加入水裏邊。喺初時我哋要將佢攪拌啦，以免啲西米黐埋一嚿。大家記得咯，我哋煮西米嘅水呢，一定要預多，唔好預少。啲西米因為會越煮越大粒，好索水嘅，所以呢，用水嘅份量一定要夠多，最低限度要係西米份量嘅10倍。全程用中至細火煮，當煮到西米呈現半透明狀態，即係中間有一點白點嘅時候，就可以熄火，吸返煲蓋，等西米焗到完全透明，咁就可以將佢撈起過冷河備用啦。芒果嘅份量就隨意得噶啦，我今日就準備咗2隻芒果，我會將其中一個芒果切粒。
我哋用返最簡單嘅方法，將佢開邊界花，然後起肉。至於另一個芒果，我哋亦都係會將佢開邊起肉，跟住呢就會用攪拌器將佢 blend 成芒果醬。我哋盡量揀啲熟嘅芒果，如果芒果真係未夠熟，又想增加甜度呢，我哋亦都有補救方法嘅，就係可以着略加少少砂糖，提升返個甜度。喺 blend 嘅時候落少少牛奶啦。就係咁簡單啫，10秒8秒就可以將芒果肉 blend 成芒果醬。話咁快整多芒小丸子需要嘅材料就已經準備好啦，由開粉、搓小丸子去到煮小丸子、煮西米、準備芒果呢一啲程序，只係用咗30分鐘時間就完成啦。而家大家可以將準備好嘅材料組裝起嚟，就可以輕易咁樣整到許留山嘅名物啦。對我嚟講，許留山除咗係香港芒果系列甜品嘅代表之外，佢仲係港式甜品嘅始祖。我記得以前讀書嘅時候，同啲朋友去許留山食嘢，已經係好奢侈嘅享受。除咗有多芒小丸子係佢哋招牌嘅甜品之外，佢嘅芒椰奶昔亦都好出名，唔知大家仲有冇印象呢？去到後期，佢仲推出咗一啲咖喱魷魚啊、印度薄餅呢一啲熱食，諗起都覺得好正，好多回憶。嚟緊就到夏天啦，大家都可以喺屋企試下呢一個零失敗嘅多芒小丸子，用嚟解暑啦。用糯米粉整嘅小丸子，食落去口感特別軟糯煙韌，仲越食越上癮。而牛奶嘅份量，大家自行調節就得㗎啦，冇話一定要跟足我食譜嘅份量嘅。因為如果你中意食多啲口感，就可以溝少啲牛奶，咁你就可以食到淡淡嘅西米同埋小丸子啦。相反，如果你將佢當係芒果特飲咁飲，你就可以加多少少牛奶啦。甜味方面，我就盡量唔想用太多砂糖，所以甜味嘅來源嚟自芒果佢自己本身，又或者蜂蜜。大家記得將備好嘅食材擺喺雪櫃裏邊雪凍佢，臨食之前先至拎出嚟撈勻，咁就可以嘆到美味嘅多芒小丸子噶啦。希望你中意我呢一款夏日甜品啦！如果你中意我個 video， 記得俾個 like 我，同埋記得 share 個食譜俾你嘅朋友喎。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